咁啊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日咧就講下人生啦。咁我發現咗呢個係個藍牙喇叭，隻朋友送俾我嘅，咁好似都唔錯。咁啊，攞嚟做影像係嘛？咁啊，話説我人生入邊咧就有兩個奇遇啦，喺呢間屋度。咁啊，第一間屋咧就係、即係講緊喺呢間屋住有兩個奇遇啦。就係都想錄低分享下，咁有 WiFi 其實想 upload 翻去 YouTube 度。咁第一個奇遇就係、因為小弟都第一次係自己住，係一間自己要處理家頭細務嘅屋啦。因為之前離開咗屋企嘅時候，好坦白講嘅，我離開咗屋企，跟住就住酒店、住劏房。但係我住劏房咧，都係住啲有人執拾嘅劏房嘅。即係係有 service 嘅，咁所以咧就亦都係因為咁啦，咁就變咗咧好多嘢真係唔識嘅，而呢度仲要係村屋啦，村屋就更加多啲蛇蟲鼠蟻有幾多問題啦。咁有兩件事令我好深刻啦。第一件事就係、有啲叫白毛，即係你有冇見過啲毛菌係白色嘅？咁啊，初頭有少少毛嘅時候係唔覺嘅，跟後面搞到成間屋都係啦。其實我懷疑係呢度啲毛菌惹埋我本身個瘡添，因為我個瘡我都見到有毛菌嘅咁樣。咁咧後尾我個瘡咧就擺咗3個嗰啲抽濕白蚊帳啦。咁希望就可以即係話冇咁濕啦，因為濕就係毛菌嘅來源咧咁。咁但係第二樣嘢更加緊要就係咧毛菌點算？點樣做？我真係多謝我健身嘅教練，因為其實佢唔止係我健身嘅教練咧，都係我好多嘅良師益友，即係有啲問題都想問佢點處理嘅時候，佢都俾咗啲好好嘅意見我啦。咁佢後尾揾到個原因就係因為話其實我係太多濕嘅地方啦，即係太濕氣太重啦。咁有啲毛骨加埋濕氣重，咁就會生啦，係嘛？咁我抹極都仲會生嘅，咁佢就話叫我抽濕嘅，咁我抽濕初頭都要買抽濕機啦。咁但係咧後尾我發現咗原來冷氣都有抽濕功能嘅，咁我就唉算啦，開冷氣。咦，原來冷氣費又唔係好貴喎。原來而家啲五檔啦，即係本身其實呢間本身有冷氣嘅，係嘛？不過我以前就懶得開，咁而家間唔中都會開下，即係每日都會開嘅，基本上開完就純粹當抽濕機用。咁而呢件事咧令我啟發咗好多嘢。我第一樣嘢就係、我有好多嘢煩惱，而有啲好多嘢都抌咗。但係有一啲嘢咧我覺得有紀念價值嘅，譬如有個真皮嘅包啦，個真皮包就係我一位朋友送俾我啦。咁有一個真皮嘅袋啦，嗰、個袋係電腦袋啦。咁有一件係牛仔褸啦，就係 Levi's 牛仔褸啦咁樣。咁我係想抌，但係抌嘅時候我都覺得，唉，可能唔得咧，即係可能都有一嚿咧，跟住我就攞翻啲乾洗嘅物料就鏟翻啲毛菌。咁而家都冇生毛嘅。咁第二樣嘢好奇怪就係我有個靈修房，即係我自己有個房係擺聖經啊，擺一啲宗教嘅嘢。嗰間房好得意嘅，我又冇發毛喎。其實嗰啲毛咧，我睇翻舊約咧，就係、即係。就係話，如果你有間屋有毛咧，你係要隔離7日啊，你要整潔嘅。如果再有毛，再淨要燒嗰間屋嘅咁樣，喺舊約度咁寫，我覺得好大鑊，真係得潔喎咁啊！咁但係咧，我又覺得信仰有個反省嘅就係、原來你紀念嘅嘢係會留低嘅，即係聖經都有講啦，你就係成為器皿合乎主用。咁其實好多嘢真係好多嘢，我以為唔會發毛都發毛，嗰啲膠啊嗰啲咧真係發毛。譬如有啲筷子嗰啲咧，啲木嘅嘛，咁你知木更加容易發毛啦。咁就要隔住嗰個膠袋咧，就已經隔住咗嗰個叫做嗰啲膠套嘅，都會食到啲毛入去生得到嘅，係嘛？咁啲木筷子就起晒毛，咁所以就係好核突，好核突。而到最後啦，件事我當清咗間屋所有毛之後咧，我先發現點解我唔抌嗰啲嘢，因為你有感情啊。其實你間屋入邊嘅器皿啊啲嘢咧，
聖潔合乎主用，即係你唔啱睇真係會抌嘅，即係我抌咗好多嘢，我抌咗個鞋櫃啊，抌咗個茶几啊，我抌咗無限咁多嘢，即係嗰啲唔等使啊，發晒毛嗰啲啊，我唔會逐件咁抹嘅嘛。咁原來你真係會有啲紀念某一啲嘅人嘅好處，即係其實咧，我諗翻亞伯拉罕咧嗰陣時就話求你紀念亞伯拉罕子孫，你係你朋友，咁你就唔好滅絕啲以色列人啦。其實我唔明嘅嗰陣時，其實都明嘅，即係字面上咯。但係當你真係有呢個經歷嘅時候，就係、是、嗰個牛仔皮褸、牛仔皮褸嗰個電動袋吊繩，你真係會紀念一個朋友而唔抌咯，係嘛？好活生生嘅例子嚟嘅呢個，呢個真係活生生。咁同埋咧有啲咧，譬如我個書包咧，我成日孭出街啊、曬陽光嗰啲咧，又係唔會咁容易發毛嘅喎。冇毛喎，即係我平時孭出街嗰個書包冇，但係第二個書包冇孭出街嗰個咧，真係發毛。咁其實我覺得有時信仰都係咁啊，即係信仰有時你唔跟個主人咧，唔跟實個主人真係發毛嘅。即係譬如你做主人用開嘅嘢咧，喺暴露喺陽光之下嘅，真係就係殺菌咯，就係冇毛咯。你掟埋喺耳邊嗰啲咪真係發毛咯咁樣。咁所以我都有幾個有啲提醒啦，即係人生就係、如果你跟住個主人常在佢裡面啦，佢常在你裡面，其實聖經講嗰樣嘢真係好貼近啊！即係你跟住神，其實某程度上你就係冇咁容易發毛啊！即係譬如我而家我個書包日日跟住我拎出街嘅，我個書包真係冇毛，其實佢就係擺同有毛嘅嘢喺隔離嘅啫。係嘛？譬如我嗰件褸嗰張台發晒毛，跟住件嘢好多嘢發毛咁樣。咁佢唯一一樣唔同嘅就係佢會日日俾我拎出街咯，所以佢就冇毛咯咁樣。咁咧好得意喎！我個朋友個女朋友咧，即係而家係佢老婆咧。咁嗰陣時佢搬屋咧，都有送咗啲嘢俾我。佢張台咧，佢張工作台咧，又係冇發毛。咁你會話點解一張木台都係冇發毛？有時啲人嘅特質就係、有時你喺呢個處境度頂得耐就頂得順咯。即係有時有啲唔同特質嘅，即係有啲係膠嚟嘅，明唔明？我已經係有個飯盒去捉啊，但係都有膠嘅成分咧，都發毛。咁所以咧就毛如果係一啲不潔有序咧，其實係好多嘢都可以發毛，好多嘢都係有序。咁你清潔咗就冇事啦。咁一係就抌啦咁樣。咁都祈求上帝就唔好抌我哋啦，即係清潔我哋啦。因為老實講，個主權真係佢度嘅，即係等於我屋企啲家私，我主權都喺我度嘅，即係我中意抌一抌啦，係嘛？我抌咗好多嘢真係，我即係親身咁樣，你抌咗就冇用嘅咯喎。抌咗就掉棄咗喺火堆啦，咁或者掉棄咗喺垃圾堆填佢咁樣。咁呢個第一個故仔令我有啲反省反思嘅故仔啦。咁第二個古仔就係咧，話説咧，咁我神學碩士畢業啦，有啲同學就送咗紮花俾我，即係一啲以前清酸嘅舊同學，咁就即係慶祝我畢業啦，咁就送咗紮花俾我啦。咁咧其實紮花咧，我就想保鮮或者真係想 hold 耐啲，所以我就擺咗喺我屋企門口度養住，睇下養唔養到啦，即係定期灑下水俾佢啊。跟住，原來佢係會食糖係 OK 嘅喎，即係其實佢係可以溝糖水或者係撒啲糖嘅吸收到，係可以養住啲花。咁我嘗試撒啲糖落去啦，點不知咧就忽然間多咗啲螞蟻，係嘛？咁多螞蟻又好奇怪喎，咁佢哋咧就入咗嚟我屋企，跟住咧就我喺屋企度咧就見到啲蟻又喺度探路啦，又喺我個廚房度沿住有條運輸路咁樣啦，跟住喺我個廁所有條運輸路啦。咁我梗係容忍唔到啦，我就一個清潔布抹咗幾次，將佢哋嗰啲路線抹啦。咁亦都抹咗我廁所佢哋路線啦，咁樣啦。跟住原本個茶几嗰個位咧，原來咧就係我發現咗一個疑似蟻王或者蟻后喺度，即
即係條路線到咗，因為我茶几搬走咗啊嘛。咁其實原來佢哋應該係茶几下面，茶几就係佢哋個竇。咁個茶几佢應該第二個竇，唔係佢嘅竇，因為第二個佢哋嘅分支據點咁啊。咁我掉咗個茶几，所以其實我掉咗佢嘅竇。咁剩翻啲散兵游勇就擺我屋企度，唔知去邊啦，因為個竇已經去咗停區啦。咁我就抹下抹啲佢蟻黃出埋嚟，咁我就抹埋，咁就清咗。咁我屋企冇蟻啦。咁跟住咧，我門口嗰度咧，本身咧見到有隻蟻無端端又喺度搬緊隻曱甴喎，喺我門口喎，佢搬隻曱甴嚟我門口，跟住同埋我屋企咧，我雪櫃後邊有粒嘢又唔知咩嚟嘅，即係有啲果實嘅啲物體嚟嘅，一定係嗰班螞蟻搬入嚟嘅。咁跟住佢無端端喺我門口度搬一隻曱甴喺度啦，咁跟住佢哋喺度唔知食嘅曱甴啊，定還是喺度又係走，又流。其實我門口下面有個窿，個窿應該就係佢哋嘅竇嚟㗎嘛。咁我又睇唔過眼啦，咁我兜嘢又喺我門口度抹走成個佢哋行軍嘅痕跡啊，將個曱甴掉埋落垃圾桶啦，即係跟住就咁你一用嗰個百潔布，即係嗰啲叫即用即棄嗰啲清潔紙巾一抹，咁啊唔使問下貴啦，咁肯定全部賣都全軍覆沒啦咁樣啦，即係我就最心痛殺，跟住抹咗兩次，連續抹咗兩次，咁跟住就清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見到有隻比較大隻啲嘅螞蟻，唔係蟻后嚟嘅，大隻少少螞蟻行出嚟望，但係我又冇殺到嗰隻大螞蟻啦。跟住佢走翻去佢個竇度啦。咁其實我唔知佢諗乜啦。跟住我見到佢哋又再有粒果實，又係嗰啲果實喺我個門口遠少少嘅位置嘅咁樣嘅。咁我想講就係人就係咁咯，即係我就好反思好多嘢，即係有時係嗰果實代表咩意思咧？嗰隻螞蟻隻曱甴代表咩意思？佢係咪當我係神要拜我咧？即係當然我唔想螞蟻有冇咁高智慧咧，我唔知嘅，但係我有時喺度諗，其實有時我哋會唔會就係嗰啲螞蟻嘅？即係喺佢嘅維度入邊，佢唔知得罪咗我嘅，佢淨係知道有糖。然之後佢擺果實喺我個雪櫃下邊，係咪想對我示好，想敬拜咧？當我係神，跟住就走入嚟去敬拜，咁我擊殺咗佢哋啦，咁樣啦。咁我又諗起舊約真係咁喎，你就係你不潔嘅時候，你去到個聖殿度，或者你係扶咗個約櫃，真係上耶和華擊殺你嘅喎，係嘛？咁我就會諗一樣嘢就係、其實我哋有時就係不知不覺咁得罪咗上帝。其實某程度上咧，佢不知不覺得罪咗我，因為佢走入嚟，係嘛？你都走入嚟我屋企喎，大佬，係嘛？你成紮螞蟻喺我廚房度走，跟住喺我廳度走，喺我個洗手間度走，係嘛？跟住喺我門口度又躝，又喺度喺我門口出邊又成隊咁樣躝，咁就係咁咯。咁後尾一唔見佢哋啦，我唔知係俾啲鄰居殺咗定還是係因為佢哋都明白驚咗走遠咗啦。咁我覺得有時人就係咁咯，人就係譬如話啊，有啲地方你係唔知點解死咗，你又驚喎，即係話嗰度唔去得㗎，可能啲螞蟻嗰啲都係咁咯，我唔知啊，即係以人法啦。喂，嗰度聞到呢陣味，聞到呢陣檸檬味就係死，就等於死㗎啦，咁啊即刻走啦。走唔到你都死㗎啦，咁樣咁即係你咁有啲調查兵團探索精神強啲嘅，咁咪死咯。因為我今日喺我洗手間度見一隻螞嘅，咁好明顯啦，就係調查兵團嚟㗎啦嗰隻嘢，咁咪一手鏈死咗啦。有時你想去探索一啲未知嘅領域，你就會遇到風險，而個風險你唔知係咩嚟嘅，即係等於你而家走去宇宙度探索。其實人就好似隻螞蟻咁啊，走咗去宇宙。其實嗰根殺，其實可能就係個神明或者嗰根殺你，可能純粹一時興起，佢都唔知係咩人，或者唔知道你又同佢溝通唔到，佢同你溝通唔到噶嘛。即係隻螞蟻同唔到我溝通噶嘛，我同佢溝通噶嘛。我係唔會同佢傾到偈嘅，我淨係決定殺唔殺佢。即係嗰扎螞喺我屋企度，我如果溝通到叫佢走，佢肯走，咁我梗係唔使殺啦。咁但係我溝通唔到㗎嘛。咁所以人同神明或者人同
一啲高等智慧嘅生物會唔會都係呢個關係咧？就係、佢可能一時間審咗集堂嚟起到個王國，即係等於一啲高等嘅智慧嘅神明。即係我信耶穌啊，咁有時主耶穌話可能佢有啲動作撒包糖喺我生命附近，咁我點樣利用包糖去討佢喜悅咧？或者調翻轉個度，我起唔起到個王國出嚟？冇乜能力起到王國。譬如你有個能力起到王國，起咗3個竇。譬如我嗰度就係啲洗碗餐具附一個竇，即係有隻大螞蟻嘅，即係冰冰嘅竇嚟嘅。咁啊，然之後我茶几個竇就清晒喎。其實清晒嘅原因唔係因為你唔努力喎，係因為你擺錯位啫喎。即其實你起錯咗自己嘅地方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其實你嘅事業擺咗唔啱位。你唔係唔努力，你好努力起咗個王國，起咗喺個茶几度，起咗喺個喺我洗碗附近，就係唔啱位，所以就係唔好咯。唔係你唔努力嘅問題喎，係嘛？你喺我門口度有個竇，你都冇死到㗎，我都鏟唔到呢個竇，因為個竇中間有個窿，個窿一定係你嘅竇啦。但問題我唔會專登走去獨力毒死你㗎嘛。咁但係問題係，你嗰個位都唔係個安全嘅地方啦。即係其實你嘅事業都 anger，即係你 anger 嗰個位 anger 錯咗啊，導致到你嘅失敗唔係因為你唔努力，係因為 anger 錯咗地方。我話呢個我真係好大得罪。而你 anger 而嗰個本身你 anger 嗰個位就係曾經有一包砂糖俾你嘅地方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上帝俾我提醒，但係我覺得人生入邊我係好覺得呢兩個經歷好重要啊。咁而呢兩個重要經歷，我覺得就係話我要諗一諗就係究竟我 anger 嘅地方，我努力嘅地方喺邊？而嗰包砂糖，而嗰啲糖對我人生嚟講，究竟我應該擺自己嘅努力喺邊？咁呢樣嘢都係我要值得去諗嘅問題啊！咁所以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，其實冇答過嘅嘢，但係我純粹係有感而發啦。而我生命入邊亦都好慶幸有呢兩個嘅經歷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完㗎啦，咁多謝各位。